social housing 都 is not a bad option。 Social housing 即係乜嘢？係唔係人人都可以買嚟投資㗎？喂 ，hello， 大家好。今日喺呢個 video 咧，我就會俾個introduction 介紹呢個兩房嘅 property 喺Paisley PA3，OK。咁如果你哋唔知道 Paisley 喺邊度咧，就係其實黐住 Glasgow 嘅 ，OK。佢係另外一個自己另外一個鎮仔嚟嘅，佢有另外個自己個 local council 嘅。咁呢間 property 買翻嚟咧就70頭 ，OK。咁我哋嘅裝修咧就要做5500至到6500啦 ，OK。咁咧呢個係我嘅投資者嘅第二間投資，係揾我哋幫手。咁呢個 case 咧就幾特別嘅，咁咧就係嗰個council 攞翻出嚟賣。嗱，呢樣嘢好少，我都買過，同 council 喎 ，council 即係個 local 嘅政府。佢都要賣咗呢啲屋，因為點解咧？而家嗰啲人咧，即係佢點解咧？佢維修啊，佢覺得好多嘢要搞啊，佢寧願咧去起啲新啊，係啊，真唔係講笑 ，OK？ 因為咧我哋個裝修5000幾至6000，我諗嗰啲 council 啊，佢哋做啊 double 啦 ，OK？ 因為佢哋做得料又貴啲，係咪用嘅料好啲？唔係，因為啲人知道賣俾佢會貴啲，嗰啲師傅啊 quote 佢貴啲，乜嘢都起碼我估下 double， 所以佢覺得咧就唔值得 keep 啦 ，OK？ 咁咧就寧願放翻出嚟喺市場，同埋或者呢個咧喺佢哋個 local council 咧，即係 internal 有個 policy， 即係要賣咗呢啲屋㗎 ，OK？ 咁咧我同呢個 agent 都好熟下嘅，咁啊如果嚟緊有呢啲咁樣嘅 similar 嘅屋，我都會同大家介紹嘅 ，OK？ 因為呢啲咧就係政府佢執咗少少，佢認為唔值得再執，跟住咧就攞翻出嚟賣 ，OK？ 咁咧本身咧呢啲咁樣屋咧結構上係完全冇問題嘅 ，OK？ 咁咧我一陣間就會做個 walk through 同大家講嗰5500至6500使咗喺邊度。其實個 council before 佢 get ready， 佢都好鬼鼠嘅 ，before 佢 get ready 去賣咧。佢都執咗啲嘢㗎 ，OK， 令到佢搶高啲價啊嘛 ，OK。咁呢度嘅租金咧，我哋 expect around 700啦 ，OK， 700至750 ，it depends on 嗰個 market， 同埋 it depends on 個 timing of the market，OK。咁呢樣嘢咧就係一個 range， 我覺得咧最 worst case 都 around 700咯 ，OK。咁咧即係70頭。將會用5500至6500，咁咧就有700嘅租金。咁呢度咧就冇管理費嘅 ，OK， 冇管理費，即係冇大廈管理費。咁咧佢呢種款咧就係2層嘅啫，低密度啲嘅。咁咧就 gross yield 就12%，OK。咁呢個本身個 EPC 係 C，OK。咁咧佢係即係佢。一陣間出邊介紹都好靚仔嘅，嗰個 refurbish 咗 ，OK 嗱呢種我想喺呢度講咧，就係呢個投資者佢我哋租緊同佢而家租緊另外一個 property， 咁咧我都想喺呢度同大家 clarify，OK， 就係佢以為咧 social housing 嗱呢個 term social housing， 其實呢個 term 咧就係有唔同嘅人咧聽完咧係唔同嘅了解。咁咧我就喺呢度想同大家 clarify，OK？ 咁咧喺英國或者蘇格蘭呢度咧咩位置 social housing？OK？social housing 嘅意思咧即係話係好似即係唔係正常價錢，係 subsidize 咗嘅 housing。咁有好多種嘅 ，OK？ 咁咧有一啲咧好似呢啲就係政府係做業主，跟住如果你係一個 tenant， 你係同政府租。呢種咧就等於好似我哋香港嘅公屋咁樣啦 ，OK？ 咁咧，如果嗰個業主唔係政府，係即係私人嘅 landlord，OK？ 私人嘅 landlord， 咁咧嗰啲租客咧就去攞個津貼
OK， 如果佢 entitle 嗰個津貼咧就叫做 LHA， 係叫做 Local Housing Authority。佢攞完咧個錢咧就收完，跟住咧先交租嘅。OK， 咁喺好 worst case 咧先至俾個業主嘅。如果嗰個人咧又有 mental health crisis 啊，或者佢係道友啊，或者有啲即係總之好嚴重嘅 case， 佢先會直接俾個租金咧，即係個政府啊先直接俾個 landlord 嘅。咁我唔詳細講點解係咁樣啦，即係咁咧呢個投資者即係佢另外一間 property， 佢就以為一聽到 social housing 就以為呢種，因為咧嗰個係真係有啲風險嘅，就係嗰個錢俾咗個租客，個租客得一個責任啫，就要交租俾你，佢都唔交，寧願食咗佢，寧願去玩咗佢，寧願去買波鞋，都唔同你交租。OK， 咁咧我哋唔喺呢度去 debate 點解呢啲人係咁樣啦。OK， 佢哋個 lifestyle 點解咁 chaotic 咁簡單？政府俾咗租金你交俾業主就得㗎啦，都唔交嘅。OK， 都可能 mismanage。咁我點知點解有啲人咁亂呢個 life？ 政府幫咗你咁多，你都咁亂。我哋唔喺呢度講呢樣嘢。咁仲有另外一種 social housing 咧，就係啲 asylum seeker 啦。OK， 咁咧你哋都有聽過有間公司叫 Circle 啦 ，which 我哋係有 work with 過啦。跟住咧 Mears 啦，仲有第二啲㗎。呢啲咧就係俾一啲嚟呢個國家仲未有身份，咁咧 process 緊佢個 application。咁咧佢咧就去住緊間屋 ，OK， 咁咧佢係冇資格去簽嗰個 tenancy 噶嘛，佢同埋都冇錢啦，咁所以咧就呢啲公司就同即係英國嘅政府有個 contract 就去 house 呢啲呢啲客人 ，OK， 咁咧就呢啲係 selected 嘅 area， 唔係度度都可以做得到呢類型嘅 contract 嘅 ，OK， 跟住仲有。第四種 social housing， 哇咁多 social housing 嘅，仲有一種咧就係可能俾啲人係 homeless 啊？點解咩原因 homeless 啊？我老婆打我咯，我老婆啊，我老闆娘打我咯，我要搬出去咯，我冇地方咯，我冇嘢做咯，咁咪 homeless 咯，咁咪俾我住咯嚇。咁我諗政府啊，如果我去 claim homeless， 我諗佢絕對唔會，我唔合資格。但我意思有好多原因點解 homeless？OK， 可能。我坐監，我出翻嚟冇地方住，咪 homeless 咯。咁咧呢啲就係 provided by 個 council， 咁個業主就俾屋，因為而家 council 好少屋啊，有啲 council 好少屋，咁佢咪同個私人業主去租完咧，跟住放俾呢啲人，因為呢啲人咧，如果佢行入嚟，我出租嗰陣，我一定唔會，我哋做 referencing 我個 letting agency 我個 letting manager 一睇完。都唔使去 reference 你有冇嘢做？冇。我睇下你個 bank statement， 我冇 bank statement， 或者個 bank statement 係零雞蛋嘅，我做咩要俾間屋你啊？我梗係要 protect 我業，即係呢啲人咧喺個 normal market 係租唔到屋嘅，咁咧我哋先至即係政府啊，呢度你知個政府就先至去幫呢啲人咯。咁而家咧同呢個投資者解釋完咧，我覺得我要同大家分享，我諗如果淨係我覺得佢呢個 misunderstanding 都會有嘅，因為好第啲人都會有嘅，可能睇第啲 YouTuber 佢哋講咧就唔會好似我咁 detail 咁 nuanced。OK 嗱，中文我唔叫咩咁仔細啦，即係有咁多種㗎原來。咁咧好多人以為 social housing 係得一種兩種，我頭先都同你講咗第四種啦，仲有一種嘅 OK 就係有啲慈善機構，即係五種嘅，有啲慈善機構。佢可能幫某一種好似我哋以前都有 work with 過嘅，佢咧係，不呢啲係佢哋要求嘅貨好少嘅，佢哋咧有啲好反版嘅細路哥啊，即係可能即係10幾歲成日離家出走咁樣，又想俾啲獨立佢，咁咧就會呢個慈善咧就專係幫呢啲人，就個慈善去租呢間屋 ，OK， 跟住咧就仲要陪住嗰個細路哥喺嗰間屋住啊 ，OK。即係 check 住佢，又未去到監獄 ，OK， 即係幾多點要翻嚟㗎？你出去同邊個朋友？因為呢啲細路哥好多時可能冇父母或者 whatever，咁咧就有啲慈善係幫呢啲。嗱，呢個係
其中一個 example 啫，OK？ 咁咧有好多原因咧，人係要住屋，又冇即係自己銀包啊，即係俾唔到錢，咁咪叫 social housing， 係咁 loose 㗎個 term， 所以咧就唔好一去就 assume 一定係攞津貼嗰啲，有好多第啲 options， 樣嘢都有辣有唔辣。OK， 有一啲要求你 provide 家私，有啲要求你 provide 埋家私同電器，有啲會同你做維修，有啲唔會同你做維修，有啲會俾3年 contract， 有啲會俾5年，有啲冇 contract， 即係普通咁樣嘅啫。我隨時走都得㗎啦，樣都唔同嘅，要睇個 individual。我本人咧係有 experience work with 晒所有我頭先同你講嗰啲。點解？我同我太太投資咗10幾年啦，即係自己做 landlord， 跟住咧做呢個 letting agency 咧，我哋都7年前開始做啦。咁我第一個客咧同而家唔同啦，好似我琴日先收咗3間 property，OK？ 咁咧嚟緊下個禮拜咧，我又要去日本 ，OK？ 我同我太太同埋我女同埋我仔，我哋去日本，因為點解啊？佢哋我女咧係畢業，呢個係佢個畢業禮。咁咧，我哋都會 remote control 咁樣去 work 嗰個 company。但我都記得我第一次有個客係用我哋嘅 service 嗰樣嘢咧，係我仲記得嘅。咁咧即係點講啊？我哋都係想 get 翻嗰個 feeling。而家咧係我哋 manage well over 200間 property。咁咧而家 in the pipeline 喺度買緊咧有10間，裝修都唔止10間。咁咧我都會。即係記得翻，我哋7年前係幫咗第一個客人 ，OK， 第一個香港人，同埋咧我都記得我自己2011年，唔係2011年 ，sorry 係啊，2011年即係14年前自己買咗第一間 property， 跟住收租嗰種感覺係 unbelievable， 我係 addicted 啊，我係導遊嚟嘅基本上 ，OK， 咁咧就嗰種 feeling 咧，所以咧我想同你哋講咧就係。你哋問我投資好唔好，我一定答你 yes，OK？ 你唔需要冇 argument 啊，我覺得係最安全，即係以一個普通人係最安全嘅方法去達到 financial freedom， 真嘅 ，OK？ 咁咧 that's why 咧我咧其實咧用咗2年時間去寫呢本書，我好 busy 㗎，我都寫呢本書。咁咧嗰啲social housing 我喺呢度講，我唔記得邊個 chapter。咁我咧就想8月內就 release 嗰本書。嗱，喂阿莊，你已經有本書，呢個係中文，唔係 sorry， 呢個係英文嚟嘅。我要而家揾人翻譯緊中文 ，OK？ 翻譯完中文咧，仲要去 type set 佢啦，即係 set 好佢啦。set 完好佢咧，就會先至去即係去印刷咯 ，OK？ 咁咧我會講即係會俾個 progress 大家啦，即係喺我呢啲 video。但我係好 super excited、super passionate。That's why 我寫本書，因為咧好多 YouTuber 咧係講好多啲嘢咧係唔準嘅 ，OK？ 或者佢講啲嘢係太簡單、太 simplistic，OK？ 做乜嘢咧？做到專家咧係唔係咁 simplistic 嘅 ，OK？ 某啲嘢係好英文我哋叫 nuance 啦，就好多種 depends，OK？Depends， 就好似呢度租幾多錢租金啊？可唔可以攞800啊 ？It depends， 可以㗎。你裝得靚啲，裝得 modern 啲，裝得好 desirable， 變咗成個區係 one off 咪得咯？但值唔值得咧？又可能唔值得，因為點解咧？因為冇呢種客，同埋你咁裝咁多錢，仲要使多咁多錢，值唔值咧？所以咧，好多我啲客人咧係 trust 我哋同佢，即係好似去攞呢個平衡咯，即係個裝修嘅 standard 啊，同埋 outcome 個租金係幾多啊？係 make it a worthwhile investment， 就唔好變成一個 liability。呢本書。好多嘢係會講晒嘅 ，OK？ 8月底會到時會有 announcement，OK？ 咁咧，我而家咁啦，唔係淨係聽我喺呢度喺廚房嗰度啊，我平時冇講咁耐嘅，咁點解今日咁耐咧？就因為有呢本書嘅 ，OK？ 同埋咧嗰個 conversation with 另外阿劉生 ，OK？ 如果劉生聽緊呢個 video，佢知我係講緊佢咧就我太太同佢解釋 social housing 都 is not a bad option，OK？咁啦，好啦，我而家調翻轉個鏡，唔係淨係講我嘅啫。OK， 我頭先咧喺廚房嗰度，我而家都 show 廚房先。咁咧呢個政府做呢啲係政府做嘅嗰個廚房。OK， 咁咧個煮食爐位咧就喺呢度，我哋咧都會放翻個 stand alone 煮食爐噶啦。OK，
咁咧佢呢度有條管，嗱政府做嘢咧就係咁啦，嗰啲明管嚟㗎呢條 OK。如果我哋私人做咧，可能就會藏咗佢，即係話咧個 gas 由我哋呢個係頂樓嚟嘅，就由個司令嗰度咁樣穿落嚟啦。咁咧呢個廚房咧其實整翻個煮食爐，個地下換咗佢。咁咧就 it depends on 嗰個嗱，我哋冇洗衣機，我哋會 try 去出租冇洗衣機啦。跟住呢度咧就已經預咗個雪櫃位。咁佢呢個廚房係幾怪嘅，好似一個又唔可以話三角形啦。我俾你哋睇個 ceiling，你哋會明我講咩㗎啦。又唔係長條形啦，又唔係三角形啦，又唔係正方形啦，我都唔知點形容。咁咧佢都用得幾好喎，因為咧佢做呢啲嘢做好多櫃 ，OK， 其實係用得盡㗎啦，用盡咗嗰個位㗎啦 ，OK。咁咧呢個門咧，呢個廚房門咧係 council 同你換嘅喎 ，OK。咁咧係應該咧嗱，佢哋又冇油喎，嗱有用過嚟㗎，有冇睇到啊？council 做嘢就係咁啦，即係咧其實咧嗰啲師傅我唔知啦，佢 cook 嗰啲知道係 council 啊，哦你安個門要幾貴啦，油又要幾貴啦。我哋可能油同佢安埋咧，仲平過佢咩咯？所以咧 ，that's why 佢可能攞翻出嚟賣咯。OK， 嗱咁咧佢有兩個房，我同你哋睇嗰個OK， 當呢個係第一個房啦。嗱，我哋要佢做咗啲乜嘢先交俾我哋咧？就係呢啲地板個 skirting 佢做咗㗎。你有冇睇到啊？我哋啱啱收鎖匙唔係好耐嘅咋，我哋冇做任何嘢㗎。阿 Joyce 咧就喺度 spec 緊咧邊啲人做乜嘢咁樣咯。OK， 同嗰啲師傅 coordinate， 即係變咗我哋去日本嗰陣咧。都有人做緊嘢㗎，唔係話即係手停口停，我哋都會繼續做嘢 remote 去 run 嗰個 team 咯。咁咧呢個批檔咧都唔係我哋做嘅，咁咧應該咧我懷疑咧就我唔知佢點解要批檔啦。嗱嗰度咧就有個水漬，唔知會唔會因為漏水 ？OK， 我哋 check 過嚟係冇嘅，係以前曾經漏過都唔定。咁咧佢就批咗檔嚟賣啦 ，OK， 所以可以 fetch 高啲。其實咁樣好啊，因為 show 晒啲嘢出嚟咯。有好多時收樓咧，我哋我寧願佢好似咁樣 ，OK。跟住咧呢個 boiler 咧都算幾新淨 ，OK。如果用人嚟講啦，80歲就係死嘅，咁呢個應該係10幾歲咯 ，teenager 咯，20歲到咯，我諗 ，OK。呢度有冇寫咧？我好似冇寫啊 ，registration number 冇啊。好 strange， 應該多數有寫㗎，唔知係咪個 label 甩咗？我諗呢個機咧係即係如果用人即係個 A 歲數咧係 teenager 咯，10幾歲咯，即係仲有一段時間嘅。咁咧就呢間房咧要油油，嗰啲門要油油，跟住咧個 hallway 咧我哋做 laminate flooring。跟住要油油 ，OK 成間嗱呢度要補嗱有一樣嘢咧，可能有 extra expense 就係呢個前門，呢個前門係爛咗，一陣間走嗰陣咧，我俾你睇啊，因為我唔可以又 hold 住相機又開門 ，OK 咁咧嗰個電商係合格，一定合格啦，政府租噶嘛，點會唔合格啊？係咪自己告自己咩唔通？呢個合格噶 ，OK， 所以 no problem。咁咧佢嗰啲 alarm 又可以慳翻，應該係合格嘅 ，OK， 咁咧。呢度咧個廁所咧就呢啲門咧門框咧以前可能面面爛爛，又係佢做嘅，嗰個門又係佢換嘅，換咗先攞出去賣咯。咁咧呢個咧就好特別，個廁所咧就有個風機 ，which is ideal 啦，最好啦，因為呢個都算好細嘅，呢個廁所真係好細，我都唔係大隻㗎啦，我都覺得好 small。呢度咧我哋會同佢換個 waterproof 啦，呢啲嘢咧全部冇用過㗎。佢做完㗎，其實呢個投資者好 lucky 啊！呢啲嘢做晒，我哋同佢唔使同佢做㗎。OK， 跟住呢度咧，個門咧係油油嘅啫。咁咧我睇埋呢啲咧，從佢執垃圾，跟住油下油呢啲咧，唔會點樣同佢搞㗎啦。呢個 store room 啊，即係由得佢㗎啦，係咁係粗粗地同佢油咯。咁咧呢個第二個房，呢個房咧就搣牆紙啦，因為呢啲咧個租客個政府租客自己即係可能俾細路哥啦個房 ，OK， 咁咧呢度咧又係鋪地氈啦，咁呢間房咧就油油啦 ，OK， 油油嗱呢度望，我一陣間出邊同大家睇啊，呢啲同佢油下油，基本上呢間房係最少嘢做油油嘅啫，搣牆紙油油，咁咧個廳嗱你睇下呢啲粗人個門都打爛嘅 ，OK， 咁咧就呢樣嘢咧會同佢換啦，我好 surprise 個 council 冇換咯。
呢個反而冇換，其他嗰啲換咗嗰啲應該好曳㗎啦。OK，that's why 換啊。OK，咁咧呢個地板咧，sorry 呢個會鋪地板，呢個面積都有105尺到啦。呢度咧佢好抵死喎，又冇鋪到嚟呢度喎，所以呢度有個高低，我哋要同佢做翻平咯，先至去鋪地板。地氈都冇乜所謂，如果你鋪地氈咧唔使整平佢，如果鋪地板就要整平佢。如果唔係咧，你個地板唔襟嘅，如果唔平。咁咧呢度咧就油 ，OK， 油收一收佢啦。嗱，有啲地方要收一收啊。我唔知阿 Joyce 有冇睇到呢度咧，要收一收。跟住咧，我哋要油個絲領咧，阿 Joyce 呢度咧唔知你有冇留意到啦嗱個絲領咧就我哋唔會同佢做批檔嘅。睇下點解佢如果驚佢可能有機會批檔，睇睇。可能有機會，因為呢度有條裂痕。佢一路越裂越大。如果唔整佢咧，越裂越大。咁咧，L 字咁裂㗎。我諗呢個咧就做咗佢唔係好多錢，咁咧就好睇好多。OK， 咁咧有時睇樓咧呢啲嘢咧就即係老實同你講，我哋嗱即係會唔會睇到㗎？你間屋咧，你點會咁多嘢？即係約莫嘅啫即係咁咧，最緊要唔好買啲即係好大鑊、好結構有問題嘅嘢咯。OK， 同埋個 neighborhood 咧唔好太過差。嗱呢度咧係對住嗰個 railway 嘅，嘈唔嘈啊？唔嘈，因為呢度好近個站嘅，咁咧唔會話好似嗰啲高鐵咁樣嘅，唰一聲唔會嘅，冇聲嘅，因為嗰度近個站咧，佢會 slow down。呢個牆紙咧，我同阿太太都有 debate 過，我覺得咧，因為佢自己 DIY 做嘅，將會有問題，應該咧同佢搣鬼咗佢，跟住咧油翻白仲好啦，唔好有個 feature wall， 因為呢個廳咧都 good size， 有個 bay window， 其實全部油白佢咧應該幾好咯。OK， 咁咧我而家會同阿 Joyce 出去咧介紹下出邊個 area 啦。OK， 我頭先同你哋講咧話個前門要換咧，嗱呢度咧其實咧我哋睇樓咧冇睇到嘅，咁呢個門咧救唔翻噶啦。咁咧我同阿太太咧阿 Joyce debate 點解係咁咧？其實好簡單，呢啲人咧分分鐘咧爭電燈公司錢，爭乜，人哋攞咗 warrant 嚟炮門咯。可能 credit card 債。係啊，或者 credit card 債啊，人哋咪有權利即係清佢走咯。OK， 嗱呢啲嘢唔關呢度，即係呢度住嘅質素，政府客係咁噶啦。OK， 咁咧其實咧佢呢個 building 咧雖然冇大廈管理又幾 unique 喎，因為都以前有政府管嘅，就係呢啲啦因為呢啲全部以前係政府屋嚟啊，佢有鐵欄喎喺入邊喎，曾經有油過喎，都幾 unique 喎，個 colour scheme 都幾特別喎咁咧佢而家咧就冇咗一個 buzzer system 噶啦。OK 你可以當又少一樣嘢咯，冇一樣嘢要去管理。咁咧呢啲樓下嘅樓下係咁樣，咁咧我俾你睇下個環境啦。OK。咁咧，你睇下我個外牆，最緊要呢啲外牆咧好新淨嘅，即係以前咧政府係翻新過，跟住屋頂咧都好新淨噶，屋頂我諗10年翻新出邊個外牆10年 ，less than 10年可唔可以咁講 Joyce？咁咧呢個 neighborhood 我哋而家都有5-6間啦，咁咧知道係租得到嘅。OK， 睇完啦，咁咧我睇下仲有冇時間去巡多幾間，即係我哋有3間 property 仲未攞鎖匙，禮拜五，今日禮拜6啦，咁啊律師話喂有3間可以攞鎖匙咯喎。OK， 咁咧應該都冇機會去睇噶啦，因為我禮拜2咧朝頭早要飛啊，日本。OK， 咁咧咁去到日本拍啲 video 啦。OK， 應該就唔係講 property 講飲食，你哋可能仲熟過我啊。咁咧 anyway 我喺如果你睇呢啲 video， 咁你覺得咧就投資會唔會幫到我 financial freedom 啊？我想了解下，即係我喺英國啦，我嚟咗英國啦，可能你睇呢個 video， 我嚟咗英國，我周圍都睇都冇你嗰啲盤嘅，
即係十幾個 percent， 呢個10幾個 percent 嘅 yield， 咁冇呢啲嘅。阿 John 係咪真㗎？你咪 call 下我哋咯。我哋嗰個網址 www.johnman.net 嗰度咧，你可以喺top right hand corner 嗰度，你可以 book 個 call with 我個同事傾一傾，睇下我哋幫唔幫到你。OK， 咁有啲人咧就可能即係喺香港更加唔明咩，即係我即係 Glasgow 個 area， 咁咧係啊，真係有10幾個 percent 嘅 yield， 咁你又可以book 個 call， 我哋同你傾一傾，又唔使玩啲 HMO 啊，玩啲 service accommodation， 買酒店房啊，使乜要搞咁複雜？我哋嗰個 technique 咧好簡單，買啲簡單嘅 property， 俾啲即係比較 general 嘅嘢，咁咧就simple。我哋熟個 area， 知道邊啲屋值得買，俾即係 gross yield 10幾個 percent， 10個 percent 以上，我哋先介紹嘅。咁咧記得去我個網址johnman.net， 跟住 book 個 call。如果有嘢講得唔清楚，或者你想問多啲資料，我個 email 係 info@johnman.net， 同埋嗰本書咧8月底會出中文版，到時同大家講。OK， 我會 keep 大家 progress 噶啦。而家咧係同我翻譯咗3個 chapter， 嗰度有17個 chapter， 係咁先。拜。等我介紹下自己啊，我叫阿 John， 我同我太太阿 Joyce 有間公司 base 喺 Glasgow， 係一條龍幫香港人物業投資。咁咧，我哋會幫你揾個 property 啦，我哋嘅 team 會同你做裝修，跟住我個 team 去揾租客，最後咧會去 manage 個 property。Thank you。